나도 막 근데 아주 지식 패배 한다 아 주문 한번 소리當然是長林縣先先冷鏡嘅咁就係首先要問候今次嚟到參加呢一個法會嘅所有嚟眾啦，同埋亦都係喺度睇緊呢個直播嘅所有法友啦，就問候大家身體好。咁因為之前幾日咧就冇辦法上堂，主要咧就係早幾日咧有啲感冒。咁如果就係患上感冒冇完全康復，冇好好休息一下嘅話咧，咁可能只會越嚟越惡化啦。咁所以就係咧，多休息咗幾日。咁亦都花咗呢幾日嘅時間咧，就寫咗呢一個五尊度母嘅呢個儀軌。但係到今日咧，身體仍然都未完全康復，但係咧，總之從今日開始咧，就會繼續去做呢個課程，繼續開始返呢個課程啦。正如早幾日嘅課堂裏邊有講，希望喺今次咧嘅課程裏邊咧，可以將米格多傑嘅呢個傳記咧可以講完。咁亦都係咧喺呢個春季嘅活動裏邊咧，主要就係希望呢個8號係正行就結束啦。但係課程係會繼續上課嘅。咁呢個之後嘅課程嘅日子亦都已經公布咗啦。總之就會繼續講。咁課程嘅時間亦都有啲改變。主要就係配合返大家辯經活動嘅時候嘅休息時間啦。因為印度時間咧就係6點半開始，咁就係因為咧要大家要跟返嗰個辯經活動嘅時間，但係之後可能會提早半個鐘嘅。咁但係總之咧，今日要講嘅就係米格多傑嘅呢個傳記裏邊嘅第26、27同28嘅頌文。咁我哋係依照桑傑巴珠嘅呢個注解嘅科判啦，我哋而家再複習一下。咁我哋而家講到嘅咧就係實踐上士道之法。咁呢度係分為3個部分啦，就係動機、行動同埋學修2種菩提心學處。咁我哋其中咧講到第3個學修2種菩提心學處裏邊嘅，咁呢度亦都分為7個部分。咁當中咧第一個咧就係學修六波羅蜜之法。咁我哋而家就係講到呢個部分啦。
咁其中咧就分為5個部分。咁我哋就係講完咗之前4個，而家講到第5個禪定波羅蜜嘅部分。咁呢個就係學修禪定之法。咁呢個主頌就係心中所有未能歸入善道之粗細煩惱，皆設對治之措。隨正等覺佛因果，豈有他事須專心思慮？此為我妙行之一。咁就係呢個妙行呢個傳記裏邊嘅第26個頌文。咁首先我哋睇到呢個米國多傑裏邊嘅著作裏邊啦，其中就係學習傳記之教授呢個著作咧，入邊有咁提到嘅。咁正如之前有提到啦，斷除所斷，同埋要生起對治，同埋咧要徹底捨棄呢個覆障煩惱習氣嘅呢一個安忍同埋精進。意思就係話咧，係我哋就要靠安忍同精進去做到斷除所斷，生起對治，同埋徹底捨棄覆障煩惱習氣嘅。但係咧，淨係靠呢個安忍同精進係唔夠嘅，我哋亦都需要好似諸佛菩薩一樣，係要依靠陀羅尼、禪定同埋解脫門等等嘅。同埋咧，亦都係要有咧本住心、等住心。等住心嘅意思咧，就係要能夠安住於遠離各種能夠對於一切所知進行如所有同埋盡所有嘅觀察嘅妄念嘅一種等住心。咁就係要達到呢一個等住心，為能夠做到呢個等住心。咁我哋咧就必須要咧安住於喺一種遠離各種妄念嘅光明嘅呢個心性當中。我哋會話啦，從無始以來，障礙我哋嘅心，點解有啲乜嘢令到我哋個心冇辦法安住於呢個心嘅光明咧？即係話所謂呢一個我哋幫助我哋去能夠令我哋能夠安住心於呢個光明嘅一啲唯品或者係相違嘅嘢係乜嘢咧？我哋咧就係要去努力咁樣咧，要一直去做呢啲修持啦，透過修持呢個禪定，令我哋呢啲心嘅光明嘅功德能夠開展咯。咁桑傑巴珠嘅注解亦都有提到啦。而家喺雪域藏地咧，有好多啲地方咧，有啲情況就係咁噶。咁喺過去喺米國多傑嘅時代咧，亦都係會有咁嘅情況。係咩咧？就係咧，係會有好多自為道行好高嘅一啲人。佢哋咧就好隨便咧，咁就會去給予咧他人一啲可以係話去救護他人嘅承諾。意思就係話啦，話可以同人承諾，可以幫助佢哋咧出離恐懼。佢哋好隨便咁樣去做出呢啲承諾。但係咧，呢啲自以為道行好高嘅人咧，佢哋並唔知道
其實要能夠做到呢一點，要成為他人嘅救護，首先呢，就係要能夠平息到造成自他痛苦嘅根本。意思就係咧，其實就係內心當中好似貪心嘅呢啲煩惱啦。咁我哋平時係要點樣先至做到咧？就係要依靠世間同出世間嘅禪定，先至能夠做到嘅，先至能夠平息煩惱嘅。咁所以因此啊，要得到咁樣嘅禪定咧，要靠啲乜嘢咧？就係要需要精通呢一個下界、粗、中、細三種煩惱嘅對治法嘅善。但係呢啲自詡為一啲道行好高嘅人咧，其實佢就唔明白呢一點嘅。佢哋唔知道呢個關鍵，唔知道呢要咁樣做，咁所以咧，佢哋就自誇話自己咧已經係證得好似諸佛菩薩一樣咁樣嘅止觀禪定啦。佢就會話啦：我嘅證悟已經同諸佛菩薩一樣啦。咁一直咁樣去吹噓，甚至會話啦，佢已經係咧斷除咗各種嘅呢一啲相違嘅覆障，意思亦都即係各種嘅呢個煩惱咧，都已經係消除晒啦。咁對於咁樣呢啲人啦，或者係呢啲咁嘅，對於即係充滿住呢啲咁嘅人嘅一啲咁樣嘅情況嘅狀態咧，咁米覺多傑係點樣嘅？有咩睇法咧？咁就係喺好多咁多呢啲人係冇證悟，就話自己有證悟嘅呢啲咁嘅情況咧。咁米覺多傑佢對呢個情況咧係特別感到痛心嘅，佢係非常之討厭呢個情況。點解咧？點解佢特別係唔中意啲人會係咁樣話自己冇證悟嘅，其實就話自己有證悟呢啲係咪情況咧？咁係個原因喺邊度咧？因為嗰啲人啊，其實甚至連世間嘅禪定都唔具備。佢哋連呢個粗分嘅煩惱亦都冇平息。咁所以嗰啲人啊，佢哋連世間嘅禪定根本都唔具備。咁所以佢呢啲好粗分嘅呢個煩惱咧，都冇平息。但係佢竟然仲喺度話咧，自己係已經具備咗佛菩薩嘅咁嘅禪定，或者係佢哋嘅呢個功德。咁佢哋咁樣係裝模作樣咁樣講咧，係冇可能嘅。其實，咁點解會咁講咧？咁因為如果一個人咧，佢連最粗或者係最明顯嘅煩惱咧，都冇辦法處理，咁咧佢自然咧就會因為煩惱咧而會去做出各種嘅呢個不善業啦。咁所以呢啲咁嘅人咧，佢連去要投身去人天善道咧都會好困難。咁樣所以咁樣嘅一啲連要投身去人天善道都好困難嘅一啲人咧，係更加冇可能咧係會得到禪定㗎。因為我哋會話要得到禪定嘅人，佢嘅所依啊，
佢係必須要係呢個有人天呢啲咁嘅界別嘅呢啲所以，先至係可以能夠生起禪定嘅。所以法王米覺多傑咧就知道咗呢一個關鍵或者係呢一個重點啦。至少就係我哋會話咧，佢知道呢個世間嘅禪定或者呢個止係能夠幫助我哋消除呢個粗分嘅煩惱，而呢一點咧亦都係好重要嘅。而呢個咁樣嘅禪定嘅能夠生起咧，係必須咧依靠要斷除逆緣啦，同埋要具足呢一個各種因緣條件。咁但係首先嗰啲主要嘅逆緣係乜嘢咧？就係咧唔覺得妙欲有啲咩壞處，唔知道各種妙欲嘅過患。咁所以因此咧，就係當佢得唔到嘅時候咧，佢就會得唔到嘅時候，佢就會生起呢個瞋心啦。如果得到嘅時候，佢就想要更多，又會有更強嘅呢個貪愛貪欲。咁所以咧，米覺多傑知道，其實個關鍵就係我哋要視各種嘅呢啲妙欲為或者妙欲嘅快樂啦，為呢個毒藥同敵人，要好好咁做到無貪無害嘅發心同行為，先至能夠斷除咗呢個貪同瞋嘅妄念啦。咁所以因此啊，米覺多傑佢對住障礙禪定嘅七妙欲、害心、昏沉、掉舉、懈怠等等咧，隨時都要以呢個正念正知不放逸、痴殘知愧等等善行去做呢個對治，咁藉此咧完全平息心續嘅惡心染濁。咁咧，所以其實咧，我哋可以睇到就係話咧，米覺多傑佢就好似一個隨時咧都係身披住慚愧之衣嘅一個咁嘅人，隨時都係有帶住咁樣嘅呢個戒律啦，係唔被呢個世間百法同埋任何嘅呢啲私心咁樣等等呢啲妙念頭咧所呢個侵擾嘅。仲有咧，佢隨時咧都係保持住呢個大乘嘅發心同行為冇一刻喪失，同埋佢隨時咧都避免傲慢，保持謙卑。佢都唔會講就話哦，我係法王，我係伽瑪巴，我係好犀利嘅。佢亦都唔會咧自然咁樣，即係唔會咁樣去表現做任何呢啲咁嘅舉措嘅。佢咧一直咧都係佢咧成日都係佢會係即係身邊嗰啲人咧，佢成日都會同佢相處嗰啲人咧，都係一啲小心謹慎、貪嗔煩惱輕微嘅一啲人，同埋佢都唔中意去麻煩其他人嘅，同埋咧佢嘅身口意咧都係非常自然唔做作嘅。仲有咧，隨時咧，佢咧做任何事情咧，都係保持住呢個正念正知。佢做任何事嘅時候咧，都係咧能夠咧可以話係心想事成。佢講得出咧，就做得到啦。
所以咧佢做任何事情咧，佢做咗咧都唔會後悔。原因就係因為佢做任何事情咧，佢都係帶住正念正知嚟做，所以因此咧佢唔會就係做咗之後會後悔。仲有佢對呢個弟子咧，同埋佢身邊嘅人啦，隨時佢都係不停咁樣去告誡佢哋啦，同佢哋解釋輪迴嘅呢個過患，同埋係希望令到佢哋能夠生起出離心。同埋佢會諗盡一切嘅方法啦，希望令到咧佢所做嘅嘢咧，都係能夠成為解脫道㗎。同埋米覺多傑一個特殊嘅功德就係咧，因為佢菩提心嘅力量係非常之大，所以咧任何人喺佢哋身邊咧，無論時間幾耐都好啊，佢都唔會感到疲累或者厭煩嘅。否則的話咧，就我哋有時會話，喺某一個人身邊啦，你同佢即係對得太耐咧，你會覺得好煩㗎。咁有時會話咧，真係太耐啦，喺埋一齊就會有時覺得要分開。但係咧，米覺多傑因為佢嘅菩提心嘅力量咧，所以任何人咧喺佢身邊咧都唔會覺得係疲厭嘅。同埋只要喺佢身邊咧嘅人咧，佢哋嘅煩惱妄念咧，好自然咧就會平息，係生唔起任何嘅煩惱妄念啊！即係任何啲煩惱妄念咧，都生唔起嚟咁樣嘅感覺㗎。咁所以咧，亦都會令到佢哋咧係對呢個佛法更有信心。對呢個佛法特別有呢個信心同埋歡喜心。同埋咧，譬如話喺度睇住法王米覺多傑，同埋或者有時係聽佢嘅開示咧，你都係睇極都唔厭，聽極都唔厭嘅，成日都會覺得咧想睇多啲，同埋想聽多啲佢嘅教法。所以當時咧，嗰啲弟子咧，當時就會覺得咧，就係只要喺呢個法王身邊咧，就會感到好歡喜。佢只要離開咗法王嘅時候咧，就會感到好難過啦。就會覺得點解時間咁快過咧？其實就會覺得可唔可以留耐啲咧？點解要咁快就要走咧？就會覺得傷心難過。咁米覺多傑仲有一個特點就係咧，佢嘅功德就係咧，就好似過去祖師大德所講嘅，就好似大乘禪定嘅所緣就係菩提心啦。咁喺見到米覺多傑法王嘅時候咧，亦都係咁嘅。感覺就係佢好似咧，就係佢一直都係安住一個不動搖嘅菩提心之上。就正如過去啲祖師大德所講嘅，就係見到米覺多傑就會覺得佢咧就安住一個不動嘅菩提心之上啊。正如喺經典裏邊都有講啊，由於獲得禪定咧，就會能夠獲得神通。但係咧，法王米覺多傑咧，佢會唔會亦都有示現呢個各種神通咧？咁我哋睇到桑傑巴珠同埋佢其他弟子去講啦，佢並冇去示現各種神通。睇起嚟咧，佢就好似一
同其他嗰啲一般嘅凡夫係一樣嘅，甚至咧佢只係示現出一個小資糧道嘅行者嘅外相，意思就好似一個初學佛、初修行嘅一個人嘅一個外相。睇起嚟咧，佢似一個好似好普通嘅一個修行人，就從來冇示現任何嘅神通。所以佢完全咧係唔具備任何上人嘅功德嘅意思，就係話一啲好特殊啊、好殊勝嘅會示現神通呢啲功德咧係冇㗎。咁佢外在睇起嚟咧就好似一個一般人、一個普通人、普通行者咁樣嘅一個樣。佢冇乜好特別嘅地方啦，又唔會識飛天遁地啊等等呢啲神通示現。但係法王米果多傑咧，亦都唔會去扮呢啲樣出嚟㗎。同埋當時咧，法王米果多傑當時有好多嚟自四方八面嘅弟子咧，係跟隨佢學法同埋求法同埋學習。有啲可能係要向佢求呢個般若密乘同埋大手印等等呢啲嘅禪定嘅法門。咁舉例可能就係話，可能係要學顯成嘅禪定啦。亦都有啲咧係請佢去教大手印嘅禪法，或者係要去請佢教顯宗嘅一啲禪修嘅法門。但係無論係啲弟子係話要請佢去教大手印嘅禪法又好啊，或者係請佢去教呢個密乘嘅禪定嘅法門都好啊，法王米果多傑咧，佢都係會對呢啲初學嘅弟子咧，教佢哋啲乜嘢咧？俾佢哋嘅呢個禪定口訣咧，佢都會係依據呢個顯密典籍，並且係結合佢自身嘅經驗去教授嘅。咁一般嘅就係佢係會依據顯密典籍而教授，而佢唔會係特殊咁樣去給予呢個大手印不共嘅呢個口訣。佢唔會話哦，呢個係殊勝嘅口訣啦，特別係俾某個弟子教咧，佢係冇咁做嘅。佢就係依靠按照依經典係點樣講，佢就係會給予翻嗰啲咁嘅教授嘅。當然佢亦都會結合翻自身嘅經驗去給予呢個教授，所以佢就唔會特別去同弟子講啊，哦，呢個係好殊勝嘅大手印禪法，佢唔會咁樣講嘅。就係因為佢咁嘅教學方式啦，咁所以有啲人就會批評佢啦，就係話哦，米果多傑佢咧根本啊就唔知道。佢哋就會話咧，佢根本就唔知點樣去教呢個大手印。咁多人請佢去教大手印，但係佢根本就唔識點樣教大手印。原因係咩咧？就係因為佢咧就冇跟隨過具備證悟嘅上師。意思就係話，即係佢冇從呢個大手印嘅上師嗰度得到過呢一個確立見解嘅禪修指引。主要佢哋就會話咧，佢係冇跟個上師學過大手印，所以因此咧，佢就冇呢個覺受同證悟書，佢亦都唔識點樣教大手印。
換句話講就係話啦，如果係一個咧係有國手經驗嘅人啦，佢當然係能夠好仔細、直接咁樣去指引弟子教授大手印。但係咧，維覺多傑佢自己唔知道，根本佢真係因為佢根本唔識點樣去教大手印，有啲人就會咁樣批評佢。咁所以佢喺弟子嗰度咧，裏邊咧，所以你喺米覺多傑嘅弟子裏邊，你睇唔到有好多證唔到大手印嘅弟子。意思就係話咧，佢哋你唔會見到有啲可能佢哋可以令到大地裂開啊、石頭裂開嘅呢啲咁嘅弟子。佢哋嘅原因就係話，因為米覺多傑佢冇得到過呢個大手印嘅教授，所以因此佢唔識點樣去教大手印，佢哋會咁樣批評佢。咁針對呢一點咧，比丘桑傑巴珠咧，佢就有解釋啦。你哋講嘅都冇錯。但係如果話咧，連一個未至定都冇辦法，都未生起到嘅人啦，就好似我哋之前講一般嗰啲上師啦，連呢啲人佢哋都去教呢個止觀嘅見解同修持嘅話咧，咁你哋可能會以為咧，米覺多傑就好似呢啲上師咁啦，佢連呢一個未至定都未能夠生起，就喺度教止觀嘅見解同修持，但其實並唔係咁嘅。因為如果真係咁嘅話咧，就好似等於將呢個乞衣，你話佢係一個國王咁樣啦。所以冇人係會唔認咗，或者係話一個乞衣係呢個國王啊嘛。因為咁樣講啊，其實冇任何用處嘅。所以因此咧，根本就唔係一個大手印根器復原嘅人咧。其實對呢個人啊，教唔教大手印咧？其實你向住佢教呢個大手印，其實係冇用嘅，因為佢未準備好。因為佢根本未準備好，所以因此你而家教佢咧，都係太早啦，係冇任何用嘅，係咁嘅意思。咁所以桑傑巴珠就話啦，對佢嚟講咧，佢話米覺多傑，佢就話啦，咁佢亦都冇辦法講啊。呢個米覺多傑咧，佢係咪已經證得呢個禪定嘅正行？佢亦冇辦法講，因為咧佢自己亦都冇呢一個，因為佢自己亦都冇證得禪定正行嘅經驗啊，所以因此佢都冇辦法講法王米覺多傑佢有冇呢個證悟啊。咁亦都有啲人講啦，如果已經真係證得禪定嘅正行嘅話咧，就會有神通。咁但係咧，桑傑巴珠亦都講啊，佢冇見過法王米覺多傑示現過任何嘅呢啲神通。
但係桑傑巴珠講啦，就係對於嗰啲係想要得到解脫同變知果位嘅人，佢深信咧，法王米覺多傑係知道點樣可以真實咁樣去實現禪定同智慧嘅善巧方便。原因就係因為呢一種大乘禪定同智慧法門嘅唯一目的咧，就係為咗係利益一切眾生成佛而即知正像嘅修持。因為呢個就係所謂大乘禪定同或者智慧法門嘅目的，唯一嘅目的就係要幫助眾生成佛。咁而咁樣嘅修持，可以話你睇到啊，所有法王米覺多傑嘅修持咧，其實一早咧就已經咧圓滿、完全熟習、熟悉啦。呢個修持可以話係已經融入咗佢嘅心中，完全成為佢修持嘅一部分，完全冇分別。所以桑傑巴珠就話啦，佢可以完全深信嘅事實，靠住呢種肯定嘅智慧，打開通往這個教堂。呢度就講完咗禪定，之後就係應該係六波羅蜜裏邊嘅智慧波羅蜜。因為之前已經講咗聖義菩提心，咁所以因此之前已經講咗咯。咁所以智慧波羅蜜呢度就唔多講啦。咁下一個啦，第二個科判第二部分呢，學修兩種菩提心學處之法裏邊嘅第二個就係、剛才就第一個啦，學修六波羅蜜之法，而家就係第二個就係學修正自心之法。咁呢個頌文就係、故而若自身惡性仍在，便難調依我之人，為真所化有情心之集之淨像，將修行之要歸於集之淨像己心。咁呢個就係第27個偈頌。咁我哋首先睇睇法王米覺多傑嘅呢一個學習傳記之教授係點樣講嘅。前面我哋講到禪定咁嘅呢個修持啦。咁呢個修持禪定嘅呢一個菩提大道呢個旅程上邊咧，呢個旅程之中咧，其中好重要一點咧，就係要認識出而他嘅一切過患係乜嘢，要認識出自己嘅呢個過患係乜嘢，然後咧係要徹底根除呢啲問題，呢啲過患。呢個就係要努力嘅地方啦。同時咧，亦都要去誠實咁去觀察自己，對於嗰啲咧已經將希望寄託於自己嘅人啦，你要自己好誠實咁觀察你自己係咪具備足夠成為他人嘅救護、他人嘅皈依嘅一個功德。咁你然後先至咧去利益他人。呢個就係首先要去誠實咁觀察自己，之後咧你就先會知道咧邊啲嘅過患咧你要去改過啦，邊啲功德你要去增長。
咁先至咧可以去利益他人嘅，亦都係為咗唔好去令到自他所做嘅呢啲善業所積聚嘅呢啲功德咧係壞失。咁所以因此咧，一定要隨時去觀察自己，同埋記得咧係要做回向、隨喜，同埋咧清淨嘅呢啲修持㗎，要做回向、隨喜同埋清淨。所以同樣啦，正如前面提到，淨係禪定係唔夠㗎，要令呢個禪定咧真正係好穩定咁樣喺菩提大道上邊呢個旅程上邊穩定持續咁落去咧。首先咧，你一定係要去誠實咁認清自己嘅過患喺邊度去改正啦，同埋要去誠實咁樣觀察自己啦，要令自己嘅呢個咁嘅發心同埋行為咧，係要盡力咁投入喺自心上嘅修持，然後去改變咧你過去嘅壞習慣，同埋要培養好嘅功德，然後令呢個善業嘅力量咧就可以有更加成熟，同埋亦都可以展露出嚟。否則咧，如果只係咧有一啲啲嘅功德就自以為是，同埋之後生起咗呢個傲慢心啦，咁係唔得噶。點解？因為咧，如果你係以為只有啲功德就好犀利，其實咧你就係俾呢個叫做知足嘅魔王所掌控啦。咁結果會係點咧？咁就係會阻礙到你自心嘅開展，或者係所謂令你障礙咗自己嘅心會變得更好，冇辦法開展更多嘅功德。咁所以因此咧，隨時咧你都喺修持禪定同埋喺菩提大道嘅旅程之上咧，要隨時去觀察自心。咁之後係桑傑巴珠嘅注解。咁呢度提到啊，而家啦，但係呢個現今啦，其實係嘅時代咧，其實我哋而家嘅呢個時代當然係現代啦，但係當時咧美國多傑嘅時代咧都係咁噶。當時咧有好多人啊，佢哋去侍奉呢個三寶啦，佢哋會好努力咁去侍奉三寶，同埋會去救護嗰啲無依無靠嘅眾生。好多人咧，咁好多上師啊，其實係咁樣去做啦。但係咧，呢啲人咧，呢啲上師喺度教導其他人行善嘅時候，或者佢哋自己做善行嘅同時咧，佢哋對於咧呢個善嘅相反嘅意思，亦都係話乜嘢係不善嘅嘢啊？佢哋係冇了解清楚嘅。佢哋唔知道乜嘢係不善，係有啲乜嘢徵兆咧？其中就係話啦，呢啲人咧就係都係向他人開示呢個咩係十善，但係當佢自己咧得到咗其他人嘅恭敬同埋信仰之後咧，佢又會叫咧呢啲弟子咧去行持各種嘅不善業。咁係會有咁嘅情況咧，都係因為咧，其實呢個上師啊，佢冇睇清楚自己嘅不善係一個過患，咁所以咧係唔啱嘅，咁就會造成呢個情況啦。
咁所以係因為佢咧，先至會咧係向他人開示實善嘅同時咧，亦都會去又叫佢又俾佢哋啲弟子咧去行持啲不善業。咁法王米果多傑當時咧，佢點樣去做修持咧？佢認為就係啦，一個人咧，如果佢係未調伏自心之前咧，就傲慢咁樣講咧，就話想去調伏他人啦。完全咧就冇將呢一個暫時同埋究竟嘅快樂放喺眼裏，冇去考慮呢一個佢嘅一切咧，只係在乎嘅就只係眼前嘅快樂。但係咧，佢仍然咧就係口口聲聲咧就話喺度利他。咁呢個咁嘅人咧，其實就好似一啲有麻風病嘅人啦。但係咧，佢係教人哋咧去修持金翅鳥嘅法門一樣，係徒勞無益嘅。因為麻風病咧，傳統上會話係因為龍族所引起嘅。咁就為咗要去消除龍族嘅呢一個問題咧，個對治法就係要修持呢個金翅鳥嘅法門。咁等於就話自己係有麻風病嘅人，但係佢又教人哋去修金翅鳥嘅法門。換句話講就係話啦，如果你要教人哋去修大鵬金翅鳥嘅法門啊，首先你自己咧係要唔係麻風病人先得嘛。所以對於呢種冇調伏自心，但係反而係仍然係已經係想去調伏他人嘅心俗嘅人咧，咁米果多傑就會話，其實呢啲人係會徒勞無益，甚至係真係可笑嘅，可笑嘅。咁法王就話今日就講到呢度，因為佢身體有啲唔太舒服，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咯。咁之後嘅課程會繼續講㗎，咁今日就講到呢度。